大家好，我係 Taurus 啊。今日我會教大家接一個紙盒，類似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要用到嘅係一張15×15紙。最後呢一個位有機會需要用到膠紙，但係唔用膠紙都 OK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將呢一個接好佢，十字形接好，接咗第一條啦，加另一邊。OK， 咁就有晒4個啦。然之後將佢接入去呢一個中心位置，咁樣4個角都要整晒。就係咁啦，然後將兩條邊接去中間，即係咁樣接去呢邊同埋另一邊，就係咁樣嘅。然之後打返開到另外嗰兩邊。然之後將啱啱嗰兩邊攞開，接返啱啱嘅接痕擺落去，另一邊都係，就會係咁啦。然後我哋要將呢一個同埋呢一個擺入去，將三角形接起粒凸位。即係咁樣，咁樣的，咁樣三角形就會反接咗入去。另一邊都係咁樣，咁就接好一邊啦。然之後，另外一邊都係咁，將三角形接開呢邊，另一邊一樣。就係咁樣啦。但係如果你想會堅固啲嘅話，可以用膠紙黐住呢度，但係我就唔啦。跟住如果你想接一個類似呢度有一塊面咁樣嘅盒嘅話，就可以接多一個，跟住吸上去就得㗎啦。即係咁樣，將呢兩個合拼。其中一個喺裏面，另一個喺外面，咁樣就可以做到一個密封嘅。咁裏面又可以擺嘢。好，記住點讚、share 同埋要撳埋隔離嘅小鈴鐺。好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